呢度有執啲，嗰度有執啲咩？一包要3蚊。哦，嗱，下邊呢個，要唔要？嗯，仲有老婆餅、老公餅、蛋黃酥，好多啊，12蚊一斤呢個。賣1蚊。呢啲咪夠新鮮啦。唔係，呢個係39蚊落，係啊，呢個39蚊落。OK， 咁仲有個豬骨豉油俾咗幾多錢啊？我都唔記得。各位觀眾早晨啊！我所在位置西朗市場，咁因為嗱事情係咁，阿爸阿媽翻咗嚟啦，所以咧就一個雪櫃唔係好大啊，唔敢買好多餸啊。久而久之，屋企啲餸食晒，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就要嚟西朗市場買下餸啦。咁凍都要嚟嘅，係啊。今日要買好多嘢喎，可能要買2轉都唔出奇嘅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先去食個早餐先，我哋又去食腸粉啦，係啊，呢就係我哋平時嘅生活㗎啦。因為如果唔係記錄生活嘅話咧，買菜我都唔會拍攝嘅，係嘛？我就會對住個鏡頭同你講完嘢，咁我就走㗎。如果係淨係為咗流量嘅話，係嘛？即係揾啲世界大事啊，隻貓咬咗狗，隻狗咬咗貓啊，嗰個安全帶啊插唔到啊嗰啲，咁講完就算㗎啦，係啊。因為我哋嘅影片其實就係記錄生活嘅，咁我哋平時嘅生活咧就係食下豬腸粉啊、腸粉啊、雲吞麵啊、飲下茶啊，睇下啲牛腩麵好食定係啲雲吞麵好食啊咁嘅啫。炒牛河，呢度炒牛河好食啊，咁樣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樣先至係就係生活嚟噶嘛。其實你就當一本日記。係啦。係啦，我將我嘅日記打開俾你睇，俾你睇嗰啲打開俾你睇，咁就係咁樣沖涼嗰啲梗係唔影啦，係嘛？快食嘢，嗰啲什麼拍攝技巧、蒙太奇啊嗰啲，基本上都冇乜㗎咋嚇，都係流水線咁啊睇下我哋嘅生活係點。其實我哋都中意咁樣睇人哋嘅生活，所以咧我哋先至會咁樣拍攝嘅啫。咧就中意嚟食下啲街邊美食，同啲街坊去買下餸咁，好似面前呢啲啊。老婆應該係好耐未試過朝頭早嚟西朗市場啊，好難得今日可以抽空同我過嚟西朗市場。豆漿啊，食嗰度好過咧。你唔想買支豆漿？我唔飲粟米汁，豆漿可以。係你飲粟米汁，我飲豆漿咯。由於溝通錯誤啊，買咗咁多添。咁唔緊要嘅，買到個包咩味嘅，我都唔知咩味。收我9個半狐狸油㗎，點計都唔啱啊！因為豆漿呢啲嘢其實好平嘅咋。你粟米汁我當你5蚊。係啊，咁啊9個半喎，哇！原來計錯咗，計埋個包，咁啊錢都俾咗就走先啦咁啊。就早餐都未食就咁買法啦，年貨啊開始，好似打仗咁喎，阿姨大袋細袋咁嚟買，可以買啊，係啊。嗰啲平嘅冬菇就係咁買㗎啦嘛，其實食都係平時都係食呢啲嘅啫嘛。不如我哋食咗早餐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食早餐嗰度好多人喎，全部坐滿喎，快啲去攞個位先得啦。攞完個位再嚟呢度買。阿叔叔仲話唔買都望下，有道理㗎。寫住價錢嘅肉片腸粉咁啊，冇肉碎腸啊，咁啊我又未必食腸粉嘅，粥都唔食啦，可能等陣中午再會食啲嘢㗎。我哋會食瀨粉，瀨粉係大定係有分傳統同埋風味嘅喎。大嘅傳統瀨粉啦，好唔好啊？就係燒鴨瀨粉添嘅喎。咁啊然之後再要一個雲吞麵啦，好唔好啊？鮮肉淨雲吞大，好唔好啊？啱唔啱啊？啱啊！咧係一個嚟西朗市場買餸啊，大家最中意食早餐嘅地方嚟嘅，因為近市場嘛，唔使過翻去對面。不過炒牛河嗰邊都好好食嘅。佢呢度叫麗朗月之味，我哋分配咗118號，已經落咗單㗎啦。今日唔食腸粉啊，瀨粉黃大碗9蚊，同埋淨雲吞15蚊。你係要邊樣？超快就已經係有嘢食啦！瀨粉
咁咧喺呢度咧，你仲可以再攞隻碗㗎，應該係要再加啲嗰啲鹹粒啊、辣嗰啲都可以嘅。開餐啦，事不宜遲啊！天氣凍，食瀨粉就最好啦。呢個瀨粉係只需要9蚊嘅啫，係大份嚟嘅。呢個係我哋廣府啲瀨粉啊，好大份啊！佢啲瀨粉就係咁糊仔咁嘅。咁朝頭早唔好食咁辣啦，下邊又有啲蝦米，佢就唔同其他嗰啲瀨粉店嗰啲咧就會多啲辣嘅鹹粒，呢度會少啲。咁下邊咧都係會有豬油渣嘅。咁但係咧就唔夠第一樽嗰度多，咁但係都係好好食㗎嚇。好多廣州嘅退休叔叔阿姨咧，就係咁樣嘅生活嚟呢度食個早餐，買下餸，好開心㗎。買餸食早餐嘅呢啲，你有時係飲下茶，生活就係咁㗎啦。嗰啲蝦米用得好好，好過合興嗰啲啊！合興又冇咁多蝦米嘅，再打包個翻俾個女食嘅喎。不過瀨粉咧比較有趣喎，佢擺耐咗咧，佢係會我哋叫咩話出水啊！即係佢慢慢嗰啲水咧就浮咗喺面頭嘅。尤其如果擺咗一晚嘅話，所以咧瀨粉咧一定要新鮮食。佢唔會好重味喎，有啲煮到好重味嘅。接落嚟到呢個雲吞麵，咁大碗喎，哦，淨雲吞啊，係啊，叫咗淨雲吞，都唔記得咗我係叫咗淨雲橇，因為我諗住澱粉質咁多冇叫雲吞麵。使唔使加個淨麵啊？唔夠食仲可以喺嗰度要一碗水靈角啊，啱啱畢出嚟，新鮮熱辣。好味咁喎，咁你就可以開始買啊，慢慢睇，慢慢買。今日天氣好啊，你都好耐未試過咁好天氣啊！空氣污染指數係20幾啊，好好啊！之前都係120幾啊。雲吞瀨粉啊，老婆喺度食緊，嗰啲雲吞都薄皮。係西關風味嘅，西關雲吞就係咁樣樣。咁裏邊會有啲少少鹼水醃過下啲肉，一定係要有先好食。通常我哋會先食下少少皮，睇下佢會唔會太熱先，好熱就吹。點解唔要麵咧？竹升麵嚟嗰度。係咩？係啊。哎呀，走步啲，咁咪叫多個淨麵咯。一粒等落口，非常滿足。佢啲雲吞啲肉裏邊都好紮實啊，糊咁嘅，好似糊咁，米嘅含量係極高。東莞啊、珠海啊嗰啲就係好似桂林米粉咁樣佢哋。上次珠海食嗰個瀨粉好食。係，但好食過珠海嗰個，雖然佢唔係咁樣。普通啦，東莞嗰啲好真係好普通嘅。因為佢都係攞貨㗎。係啊，珠海嗰個瀨粉正，哇！嗰次去酒樓係同東莞嗰隻唔同。大多數都係似我哋嗰啲桂林米粉，同埋佢好容易斷，好爽嘅。咁啊，我哋上次去珠海，其實中山都係咁啊，同珠海嗰啲一樣嘅，係會煙韌啲啲咁多嘅。咁啊，當然唔似呢啲咁煙韌啦，呢啲係糊仔咁嘅。不過佢哋做嘅辦法咧，都係開好啲米糊，然之後喺一個器具上邊咁樣壓出嚟，所以稱之為瀨啫嘛。有2碗啊，係啊，大份呢個。如果你一個人嚟咧，唔好叫大份。有細份咯。有細份，有得揀細份嘅。你可能一個人都。細份好似6蚊嘅，大份係9蚊咯。蚊都食飽你。一人2碗，仲要係呢一種碗啊！接來到雲吞。其實係應該叫竹升麵嘅，係雲吞麵啊，嗰啲麵就好食嚟嘅。好飽啊！食到
嗰個奶粉大奶粉咧，如果一個人咧一食完咧就夠晒飽啊！如果係長者嘅話，可能中午再食埋都仲得。放假啦，啲阿媽帶埋啲小朋友嚟西朗市場買餸啊，好開心一件事情嚟嘅。同埋呢度真係好乾淨企理嘅，呢度係賣緊牛雜啊！哦嗱，咪呢度咯，喂，咪呢間啦，牛大叔啊嘛，你嗰日睇嗰個咩係嘛？唔係呢間啊？而家唔係啊。哦。隔離呢度仲賣緊煎堆啦，已經大煎堆28蚊，嗰個角仔嚟嘅。之前有觀眾問佢邊度買角仔啊？咁我而家諗到咪就係西朗咯，冇第度買嘅啦，都唔通你去佛山買咩？仲有糖環添嘛，18蚊。隔離又賣緊鹹魚。帶阿媽咪啊，帶小朋友嚟睇下啲傳統食物啊。不過呢個應該唔係媽咪，應該係阿嫲或者阿婆嗰個。就算唔買，睇下都開心啊！睇下阿姨買啲咩，咁到時咧翻去阿媽問起我都識答啊嘛。買鹹魚呢度係車厘子3J， 後邊就係火龍果。你知唔知點解？點解？太甜啦！佢由智利運過嚟要1個月，哦，然之後車厘子係冇皮嘅，哦，即係佢唔會榴蓮咁樣包住啊，即係佢嗰個保鮮技術。嗱，嗰度有角仔啊，糯米角啊，叫做賀年用嘅。其實通常唔食嘅，我哋係，除非好肚餓咯，就食得啦嚇。呢啲反而就得啦啊！咁大個角仔啦，一斤呢個有分嘅，有個表皮係脆冇油嘅，有啲係有油嘅，仲有雞仔餅添。隔離後邊啊，阿姨不停喺度整緊，又或者花生酥。呢邊啊賣緊粽，咁你話係咪買定啲農曆新年食？應該又未有咁快嘅，仲有成2個星期咁耐。已經開始賣花添啦，個花唔買到農曆新年花。我都唔係喎，後邊銀樓都有啦。行到出嚟呢度添，呢個方向咧就行翻出去地鐵站啊。見唔見到1號門嗰3個字咧？嗰度就去地鐵站啊，西朗地鐵站。因為帶大家去個沙縣市場嘅，即係嗰度都旺，嗰度都好睇。相比之下咁啊，梗係西朗勁好多啦嚇，將嗰邊啲客吸晒過嚟啊！嗰邊咧坐地鐵過嚟咧，7號線就到啊，7號線係咪呢度？買餸站嗰個。好多有4條線，4條線，1號線同埋廣佛線。綠色呢個咧就係過去西朗沙縣市場嘅，係啦，學懂嘅。餸站嘅一個都話，尤其係而家近農曆新年啊，更加多人嚟添啦。今日天氣又好，係嘛？幾誇張！開地鐵嗰日我嚟過一次，就係又係見到咁樣上下嘅情景啦。好似今日仲會再多人啲添，多小朋友放假，咁啊阿爺阿嫲咁點樣帶啫？梗係帶佢嚟買餸。好凍啊！今日都係，今日10度啫得。車仔好喎，佢可以上樓梯嘅，嗰個三角嗰個轆，拉住個車仔唔使咁辛苦啊嘛。仲有休息區可以坐一坐。再去地鐵站，前邊就係地鐵站啦，非常方便。1號線咁啊，可以去到北京路咯，公園前咯。又或者應該係22號線去廣州南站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係啊，坐車嚟買餸仲特別開心添，嚟到呢度令你幾開心。出邊呢度都多人喎，呢啲係趕住翻工嗰啲後生，都唔係啊，都9點啦。見到巴士站咁多人㗎，佢哋買完咁咪坐巴士走，有啲係坐巴士，因為巴士近過坐地鐵嘛。你要去邊嘅啫嘛嚇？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咁啊，警察先生例行查身份證，咁啊作為一個公民係要配合嘅嚇。但係嗰個女仔咧，佢急住上班啦，咁啊，警察就唔查啦。咁都冇問題嘅，警察有權咁做嘅。佢有權，亦都有權唔俾佢走嘅。你一定要查到先得，咁都有嘅嚇。
個都知道嘅8年。哦，上邊24小時茶廣州真係24小時但佢全部封住咗個窗嘅。哦，上邊仲有一層。依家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入翻去啦，係嘛？喺呢度入定喺前邊入啊？乜嘢啊？炒粉咁啊，個湛江炒粉，夜晚呢度好多㗎，之前都行過睇過嘅，成條路都好嘅。嗯，咁啊朝頭早先至收晒工嘅啫。就係坐星條地鐵線，星條。咁啊，而家號線啊，荔灣啊、越秀啊、天河啊咁，海珠嘅。嗯，基本上成個廣州都去得齊啦。番禺嘅。係啊，成個廣州都去齊啊。成個廣州除咗白雲。係白雲。白雲就再坐遠啲咯。再遠係，再轉一線一次線就得㗎啦。包嗰度啦。嗯，先頭我哋就喺嗰度過嚟啊，呢度買包先頭。啲餃子先而家去。嗯，買餃子係嘛？就嗰度。係，唔使排隊啊嘛。啲事情係咁噶，我哋咧已經開始見到有人要回鄉啦，條路開始慢慢少人啦。咁即係嗰啲人咧，佢哋要回鄉過年啊嘛。所以咧近嗰啲就冇咁早翻嘅，有啲遠嘅就會早翻嘅。所以我哋都要買定啲嘢㗎啦。餃子可以擺好耐，一斤韭菜，一斤韭黃啊。一斤韭菜，一斤韭黃。就2盒餃子。2盒餃子佢啊，仲有冇麵餸啊？有麵餸啊。多個麵嘅。叫阿老細俾多啲粉，咪翻到屋企就可以擺個雪櫃。一段時間一肚餓就攞出嚟食。琴日朝頭早餓到我不能爭啲叫外賣，但係如果有餃子就可以啦。仲有公平稱啊！阿叔睇下啱唔啱稱，啱㗎，多數都啱㗎。係啊。你如果唔啱稱，你就打電話俾市場，跟住佢封鋪。冇錯，佢就會查佢咯。管理處就喺嗰度㗎啦。正就係因為咁，所以咧先至多人嚟呢度買嘢，因為唔需要擔心俾人呃秤。仲有佢明碼標價。冇錯。你俾人呃咗，你就話俾佢聽先得。絕大部分都係明碼標價嘅。跟住咧就罰咯。咁啊查清楚係咪先？佢都會。嚴重嗰啲又唔俾你啊。係啊，清退會叫做。哇！疫情嗰時幾嚴。係啊，唔驗核酸咪關門咯。見過佢，因為邊檔我哋都記得嘅。啲花生啊，怕唔怕熱氣啊？買啲花生，買花生好。呢度啲花生，早幾日咧去過沙縣市場睇過，其實都差唔多價錢嘅啫。但係沙縣就冇呢度咁闊落咯。沙縣冇咁多選擇啦，同埋停車冇咁方便啦。地鐵出到嚟又係冇呢度咁好咯。雲南就貴啲，22。好脆啊！雲南喎。哦。冠華鄉下花生，冠華好食啊！好啊，17，2斤17。雲南嗰啲雲南就長身啲，係啦，好長啊！如果有電尿嘅話咧，你經常食你都冇。哦，你話雲南花生對身體好，夜晚唔使咁多洗手間。佢都係花生嚟，我唔知佢哋係。唔知啊，我唔識嘅。最緊要好食啊！有嘢食好食嘅咧。嗰袋咁大啊，17咋，又有排食啦。2斤17蚊。呢隻好食啊。脆啲。冠華隻。個牌子就叫冠華，好出名啊！呢度仲賣緊咩啊？咁大嗰個筋咁樣啊，依一咬啊斷嘅咧，好似嗰啲芥辣嗰啲筋咁啊，就當然唔係啦。嗰個叫地老鼠啊，野生巴戟啊。唔識啊，係全部係賣呢啲喺地啊挖出嚟嗰啲嘢。呢檔又係好旺㗎，已經變咗近期啊西朗市場啊一個紅人啊網紅店啊。紅糖鬆糕，咁佢係點咧？就喺呢度蒸緊嚇。買5斤以上需要預訂，即係限購5斤。咁啊喺度蒸緊，一開咧佢裏邊係一格一格蒸籠嘅。我睇片睇過啦，一拎起咁啊，再攞嚟賣，咁啊呢啲客人就滿載而歸。湛江鬆糕啊，蒸好未啊？未蒸好啊，等下先啦。不過就係好食嘅，但係要排隊就算啦，都係，或者等陣先啦，出嚟嗰陣。
色嘅。上次我買嗰啲係衣色啊。哦，上次呢啲就靚㗎啦，嗰個就唔係靚啊，其實就係呢一隻菇嚟啊哦嘅乾啊，哦，黃色嘅粉就得。曬乾咗。咁嗰個係染色定係？唔係染色嘅，邊度染色啫？哦，即係真佢嘅。係真嘅。即係我哋唔係講呢檔染色啊嚇，係上次啊，佢係講緊。叫係東北嗰邊嗰啲蘑菇嚟㗎。哦，東北蘑菇，但係啲人咧就唔識啊，會當咗係染色。都有腸粉食啦，如果要食腸粉嚟呢度啊，仲有粥添。一起收看11.7元。生一樣嘅雞蛋，咁佢哋係供貨啊，喺我哋一箱一箱運過嚟嘅，所以有咁多，價錢亦都唔貴。對比喺香港咩價錢？雞蛋烏雞蛋12蚊一斤，初生蛋梗係貴啲嘅21。咁好多地方都唔同啊，貴州又有23蚊一板，7蚊半一斤。最平清遠呢種啦，19蚊一板，一板係有30粒。佢有粉啊？唔好買住。唔買住啊？係啊，因為仲有粉喎，好多即食麵。哦，咁啊唔好，係啊係啊，上次喺香港買咗好多，好多鋪頭而家賣呢啲啊，因為過年啊，嗰啲遊戲，每幾日唔係 game 嗰個遊戲喎，嗰啲糖環啊、酥角啊都有啊，12蚊酥角係呢一檔，又或者下邊就拜神嗰啲咯，13蚊。仲有6個裝嗰啲係包裝嘅，10蚊一包。通常阿媽就會買嗰啲啊，攞嚟拜神嘅嘢都係。啊，人哋執好晒㗎。哦我呢度又執啲，嗰度又執啲咩？一包要3蚊。哦，嗱呢啲咧就係買嗰啲燜嘢嗰啲料啊。嗰啲香料嚟㗎嘛。呢包幾錢啊？3蚊。咁啊自己俾錢係啦，俾咗錢你自己攞就係㗎啦嚇。有啲辣椒。就唔使啊樣樣啊執晒㗎嘛，阿老細都唔睇㗎啦。嗱，俾咗啦，俾咗啦，俾咗啦。真係太忙啦，睇都唔睇。咁咧，我點做咧？喺呢啲時候，通常你俾咗錢啊嘛，你又望下個 camera，然之後舉高俾佢望下，咁佢第日咧就會翻查翻，呢個人俾咗錢喎，咁啊得㗎就。如果冇俾錢咧，佢就會將你個相貼出嚟，啊，就係此人為小偷，咁啊弊啦嘛。呢度又賣緊咩啊？好平啊！佢話要成為西朗網紅雞仔餅專賣店啊，上邊佢寫住真記。哦，佢今日係賣都係賣煎堆嘅，熱氣咧，如果唔係15蚊一斤啊，蛋散。同埋下邊就有啲嗰啲係花生酥喎，呢個係16蚊一斤，唔知咩味咧。我薩琪瑪5蚊3個喎。呢隻好食。我買啦，係啊係啊，呢種做到咁樣係好好食㗎。下邊呢個，仲有老婆餅、老公餅、蛋黃酥好多啊，12蚊一斤呢個係。跟住佢隔離嘅就係賣粽嘅咯，鹹蛋肉粽5蚊5一個。冇咁多人㗎喎，平時我哋星期日嚟冇咁多人。買啲水果屋企嗰啲食㗎係未啊？個桔食晒桔唔使買住咧，咁就桔唔使喺度買啲橙係嘛？都可以啊，買啲橙。蘋果啦，係啊，買蘋果。買呢種紅富士細細粒嘅。唔係啊，細嘅蘋果先好食啊！係啊，細個蘋果咧有蘋果味。如果係用嚟食咧，就細呢啲你諗好。下辣椒都係細隻嘅辣椒啊啊！，拜神咧就買隻紅啲大啲嘅。俾人㗎啊，或者送禮呢啲係自己食嘅，細細粒，而且咧你唔使一次食好多啊嘛，食完一粒唔夠再切一粒，佢都係啱啱開箱冰。仲係有冰嘅。遠嘅地方運過嚟路上咁，梗係要雪住佢啊嘛。因為蘋果咧就唔係好怕喺路上熟咗嘅，啊唔係好怕喺路上唔熟嘅，係怕佢熟嗰頭嘅，咁所以佢哋要雪住咯。至於嗰邊就有賣緊金。2蚊半一斤，隔離嗰啲貴啲嘅蘋果就4蚊一斤，嗰啲係大啲㗎啦。同埋仲有芒果，之前買過都好食㗎，啊冇揸，不過唔係呢一檔。阿老細就話係海南嚟嘅。其實諗翻轉頭咧，嗱今日係星期一啦，嗬，下星期咧，如果再唔買咧，下星期五買就可能真係
買唔到㗎啦，已經係即係下星期一啊，講緊係大袋啊10蚊9毫，即係2斤多啲咯。日曆而家係2月2號啊嚇，咁再下星期咧，下星期一嘅話咧，咁啊仲有唔夠1個星期就除夕㗎啦。咁如果等到下星期買咧，就時間會比較緊迫，所以好多人咧就會買定先。係從價錢啦到品質啦，到時都好難保證得到，尤其係價錢。咁好多人都放假㗎啦嘛。咁啊，至於有啲小食店，可能佢個平時係咧有工人做嘅，咁啊做慣做熟咯。突然間叫個老細做翻，咁佢唔係好慣啦，咁啊啲味道出品又可能唔同嘅喎。呢個事情咧喺香港嘅一個好知名嘅茶餐廳都係有發生過㗎嚇。有啲仲會可能因為屋企嘅原因咧，佢又會早啲啊去拜下神啊咁樣㗎，咁啊又要買定啲燒肉咯。咁同埋啊，老人家可能冇咁行得嘅，趁今日天氣好啊買定啲啦嘛。到時天氣凍點辦？燒肉呢檔幾好啊，呢兩檔都幾好嘅。呢檔好啊，華記呢檔，即係澳門燒肉呢一檔。哦，呢個好啊，係喎，真係好多人排隊喎。呢邊就清遠。哦，賣咗啦，嗰度啊斬緊啦。好難選擇啊！呢邊19蚊，咁啊掛晒價錢出嚟啊，客人咪可以揀咯。燒黑中鵝啊38，青頭鴨就18，好平啊！呢邊真係叉燒28咋，佢嗰個係瘦叉嚟㗎，冇色叉燒佢寫住，啲字要寫大啲先睇到啊！我係睇到嘅都仲。呢邊就賣雞，哇！仲有嗰個分蹄啊！紮住嗰個啊，或者腳翼啦，無骨豬手唔係分蹄，更正啊嚇，50蚊一斤，沙姜豬手50蚊一斤，唔係分蹄啊嚇，仲有好多撈魚皮啦、沙姜豬肚啦，好多好多，超多人超多人。呢度係賣牛肉㗎，我哋都會買啲翻去，平時都行到喎，呢度今日行唔到啦。好多人又開埋架電雞同埋開車入嚟啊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又冇得唔俾㗎，都有大名鼎鼎嘅法坤燒肉啊，咁佢應該就喺法坤嗰度攞貨嘅啫，應該係加盟啊，唔係直營，甚至乎可能加盟都唔算㗎。咧最好食咧係燒肉啦，同埋燒雞翼，燒雞翼都好好食㗎。有燒豬咯，阿叔叔喺度揀23.8啊，佢性價比係好高啊，所以好多人好中意法坤度買啊。阿叔叔肯定買好多翻去慢慢嘆。過年係咪應該買定啲雪藏雞翻屋企咧？不過唔好啊，過年好多聚餐嘅都係算嘅。魚丸啊、雞翼、雞全翼，什麼都有㗎啦。都係呢度啲好食一包包，上網買嗰啲一般。麻麻地上網。係啊，呢啲買你睇見佢先好啊嘛。嗰啲係平啲咁多，就一啲啲唔易咯。網仲貴買，上網買仲貴啊！咁咪真係嘥氣啊！哦，佢係好快送貨嚟嗰啲，嗰個未溶唔緊要啊，老細會幫你搞溶佢㗎。中翼全翼一半得唔得咧？嗱，梗係得啦。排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隻。飲啊！全部都係豬肉，上邊係寫晒價錢嘅。咁你睇啱邊嚿，你仲可以再問下佢係買嚿煲湯。豬骨。而家唔烤啫，幾多？係啊，嗰啲豬頸肉好多，少咗烤肉啊！早排烤得太多。
家姐我阿爸阿媽翻咗嚟嘅，唔烤嘅，少啲烤啊，係嘅。我哋烤嘅。以前係攤開晒嚟食嘅，依家唔好啦。依家煮完一碗翻房食啊，係咁噶啦。全部都係賣豬肉噶啦，個畫面好震撼噶。幾錢一斤啊？呢啲13抵食啊！18蚊哦。斬啊斬啊！老細就會幫你斬開賣嘅，咁呢啲都係煲湯，係18蚊。有肉㗎，咁你煲完湯咧，湯啊好飲啲，但係咧就要飛水先。不過都唔算肥㗎啦，呢啲骨。或者沖一沖水咁咯，牛肉就唔沖水嘅。牛肉唔沖水嘅，洗佢啦。呢啲要飛水嘅，飛咗嗰啲肉末啊，嗰啲血水咁咯。推薦大家嚟呢度買牛肉丸，我老細現做嘅，買啲啦，咁靚新鮮，因為我哋都買過好多次啊呢一檔，非常之好。佢係49蚊一斤嘅係。賣1蚊。呢啲咪夠新鮮啦。煮下湯。係啊，煮下麵啊，煮下粉啊，最好嘅。有牛骨啊，呢啲係。咁你慢慢批到啲肉出嚟嘅。32嗰個骨啊，就可以再煲湯。係啖湯底好飲好多嘅。牛肉嘅老實講。係。嗰個牛肉係59蚊。59、51啊嘛。牛肉丸先51啫嘛，牛肉係59。59啊！你聽咗？我聽到51嘅。個肉丸就51。哦。牛肉係59啊？59。呢個牛肉丸先至係51。呢個。仲有咗。啱。仲有啲我哋嗰袋蘋果咧。呢個就3蚊，呢個就翻去煲湯嘅。咁啊，仲有咧呢個咧，呢個3蚊還3蚊，呢一個咧係一入嚟啊買餃子嗰度啊。今日買咗好多肉啊，唔使去沙呢個應該係24蚊，好似係咪？唔係，呢個係39蚊6，係啊，呢個39蚊6。OK，咁啊，仲有個豬骨燒牛俾咗幾多錢啊？我都唔記得啦。10蚊9毫。呢個4個半，呢度17蚊2斤。哦，豬肉當18，呢度18。跟住就呢度16個8一斤。呢個24蚊幾。買2盒啊，送個麵。嗯。牛展咧就呢嚿牛展好靚。好靚。45蚊一斤。要買呢度有一條呢啲嗰個牛展先至靚，單獨嘅佢係。呢啲就如果唔係，問。佢幾嚿黐埋一齊嗰啲牛展就冇咁靚嘅，佢呢條特靚嘅。有一條咁樣單獨嘅，咁啊45蚊一斤，攞嚟滷水嘅，我就呢一包同佢一齊嘅。咁啊牛肉丸啊俾個女朝頭早食，煮下麵嘅。醒起身。呢嗰陣間要買啲嘢煲湯。買啲菜，呢個17蚊。買一堆嘢。蘋果啊10蚊，幾勁！仲有一輪買，快啲入去買菜，我哋接嚟，因為個雪櫃實在擺唔落啦，唔會再買呢啲要急凍㗎啦，買肉㗎啦，急凍呢啲唔買㗎啦。買啲菜嘅啫。冇錯，菜咁啊水果平時啊行過去龍津路可以買嘅，係西洋菜。西洋菜煲豬骨。冇錯。咁同埋咧，之前有觀眾啊就介紹啊買個保溫箱，其實係保溫箱呢樣嘢，我哋喺架車好多年都會有㗎啦嚇。只不過而家少咗用啫嘛。因為一陣就唔需要入保溫箱㗎啦。冇錯。以前開歐拉都用保溫箱㗎啦。好熱嘅時候啊，我哋買鮮喉呢啲嘢咧，我哋係會擺落個保溫箱，而且喺裏邊咧仲會擺支冰水，係一支冰。擺喺裏邊，咁啊攞啲衫冚住佢，唔係衫係嗰張被，冚住佢。即係以前細個買雪糕嗰種啊，攞張棉胎冚住啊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咁凍嘅天氣就唔需要嘅啫啊。你啊放嚟呢啲盒嗰度，即係呢個保溫袋，咁你再咁啊再封住佢。封住你如果有啲被有咩執住佢。係啦。咪好似細個食雪條嗰種咧。冇錯。喺街邊賣雪條嗰種啊。到嚟再買第二樣，我哋去買菜，買西洋菜係咪？而家西洋菜平翻好多喎。
蚊啊斤， 1蚊一斤，我媽買咗。唔知今日買到幾錢咧？買唔知5斤。佢阿媽買過8號，買5斤㗎，你要。即係要買5斤先有咁嘅價錢。得5斤唔係好多嚟嘅啫。咁啊，西洋菜唔係好多。我哋3個人煲2斤菜都冇幾多嘢凍。嗯。一煲起身唔見菜。冇錯冇錯。水果應該都唔再買嘅，好多貨都係運到依家咧就開始唔發運廣東。好彩今年咧北方啊唔算話好大雪，係有降溫，但係唔算大雪咯。有啲貨運都可以，通常咧都係用汽車運過嚟㗎，好少係火車㗎。汽車咧，你沿途運咧，你有好多啊，佢係免高速公路費嘅，只要合乎規定嘅話，咁而且係嚟到呢度又可以運翻啲嘢走，火車都得，唔係唔得，但係就冇咁方便咯。咁同埋咧，以前啊嗰啲汽車咧就係計路程嚟收費㗎，即係如果要收費嘅話，依家咧好多咧係會結合埋個重量啊，先唔好講佢因為農產品所以免費呢一個因素啊，即使要收錢咧都係計重量㗎，咁所以就係有時候空車翻去咧，其實唔會話唔划算咯，咪最好係運少少啦嚇。咁咧，所以啊物價咁平啊，喺啲外省運過嚟嗰啲蔬菜啊，都可以做到咁嘅價錢係有原因。如果唔係，淨係路費都冇晒啦啲錢。番茄1、2蚊喎，係喎。番茄咧好靚嘅，呢啲本幾靚地嚟㗎。喎，真幾靚啊！而家平翻啲嘅番茄，早排3蚊幾，4蚊半我都見過，10蚊都有，唔教慣。番茄幾靚啊！青夸夸嘅。係咯，幾靚。2蚊嘅。同埋好香番茄味嘅，我聞到。細啲就得㗎啦。唔好大隻啊！到賣菜呢個區域咧，就同先頭賣肉唔同。先頭咧就墟冚啲啊，嗰度會窄啲啊。呢邊就冇咁擁擠啦。但係菜咧，你就慢慢睇，因為菜價咧波幅係會比較大㗎。佢有時貴真係可以好貴嘅，肉嗰啲嘢其實唔會㗎嘛，1蚊半。1蚊半咗你。係啊，仲要咁大棵，又唔散嗰啲花，1蚊半嘅。隔離嗰個油麥菜咯，睇唔到幾錢。貴啊，怨聲載道啊。係啊。嗰時貴菜啊，肉貴啊，食少啲咁多，菜又唔得嘅，唔食得少嘅。貴啲人啊，嘈到咩咁啊，網上。冇錯。嗰陣又話打風啊，各種咁咪貴咯。話佢資本壟斷啊，話仲搞到啲菜好難嘅。蘿蔔啊咁白㗎，1蚊8啊，係嘛？1蚊啊更正。蘿蔔咧就好啊，因為佢補氣同埋咧個皮夠厚啊，嗰啲農藥殘留會相對會少啲，咁你批好啲皮啊。咁樣嘅，因為聽講話咧有啲不法商家好彩啊，揾到佢出嚟種菜啊，落嗰啲農藥啊，落得太多，知邊度咁我唔講啦，我知道係邊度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仲要咁喎，如果佢賣好平嘅話，大家都會有戒心買咁平，我哋唔買。因住佢係有農藥咁嘛，但係唔係喎，佢係賣好貴嘅喎，扮到好靚喎，嗰下乞人憎啊嘛。所以買翻本地就得嘅啦。同埋咧，仲有一個竅門咧，就係你唔好怕佢有俾蟲咬過，反而仲好啊！太靚嘅，哇！去到清遠或者你見過有蟲馬上有蟲咬過嗰啲就買㗎啦，馬上買。係啊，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㗎，冇蟲咬嗰啲仲驚啊！咁啊，要自己慢慢揀咯。食咗好多嘅生粟米。香港嗰啲靚好多。係香港靚好多，香港唔會有咁多。香港嗰笪地啊，特殊種植㗎。係啊。中港蔬菜。即係喺內地種俾香港嘅蔬菜係專門劃笪地出嚟種嘅。係啊，嗰笪地係冇農藥啊咩嘢特殊種嘅。所以香港嗰啲咧，供港蔬菜特貴。有無花果賣嘅，大家如果翻到嚟西朗市場，想試下新鮮無花果，呢度就有啦。買翻去可以打煲雞煲落個無花果，好甜啊，甜過蜜棗啊！又或者現食都得㗎。阿姨啊教路啊，韭菜炒蜆肉就香，韭黃炒蜆肉咧就冇咁好啊，仲要韭黃會貴啲。嚟到市場咪學到嘢咯。仲有寧夏菜心，
嗰度啊，湖北紫色嗰啲紅菜啊，嗰啲啦嘛，就係4蚊啊，4蚊一斤啊。叫兒菜啊，兒子個兒啊，點食啊？食個飯啊，攞嚟炒啊咁。哎呦！佢係成條菜好大棵㗎，就係食啲個心。即係就係食呢個位。係啊。呢邊就有西洋菜，濾水西洋菜啊，1.5蚊到2蚊之間，平咗好多嚟。都西洋菜喎，主要係菜心，呢個係芥蘭3.5蚊。阿老細喺度叫賣緊啦，5蚊4條。呢個係皇帝菜，即係糖蒿。仲有蘭豆苗，即係荷蘭豆苗啊，5蚊一斤。菠菜4蚊，菠菜原來咧係嚟自波斯啊，所以個菠菜。市場就學到好多嘢啊，而且嚟得西兩市場買餸嘅好多都係本地人，就算佢唔係土生土長都好，都係嚟廣州生活咗好多年啊，懂得喺度嚟呢度買菜嘅。呢個係5蚊一斤啊，從化菜心。西洋菜1.5蚊一斤。呢度啊，講2斤啊，老細就會執2斤嘅，係啱啱好，有多冇少，3蚊就係咁大棵成袋。不過咧就咪本地咯。西洋菜就要翻到去煮，要洗乾淨咯。非常多嘅選擇，就不一一細講啦。呢啲咧就係我哋記錄生活嘅影片。我哋嘅生活咧同好多本地廣州人其實都係一樣啊，買下餸啊，食下嘢啊，咁啊偶爾啊食下啲唔同地方嘅食物啊，咁啊最緊要咧就係2個字，就係平凡啊！你都係中意食翻啲平時食開嗰啲韭菜、韭黃啊，啱先講過韭黃係咪貴好多啊？韭菜4蚊嘅啫嘛。咁阿姨啊帶住個孫嚟買下菜咁咯，幾乖嘅小朋友。連阿媽就行得走得，咁啊梗係佢去買餸㗎啦嚇。咁啊到依家咧，阿媽年紀大啦，亦都好正常嘅。咁啊我哋啊買多啲，咁都係咁啊。包括對面呢啲揮春啊，各種都係見到有，咪我哋買埋佢，咁啊最好咯。呢度賣埋糕，同埋對面終於開檔啦，就係賣嗰啲揮春啊。有啲係現場寫㗎，有一檔我叫現場寫，有啲就一德路攞貨咯，好鬼多啊，全部都係啊。仲有果添，而家天氣凍就唔食咁多果㗎啦。仲有木瓜添，從化木瓜、南沙木瓜都好食嘅，南沙會多啲嘅。番茄仔。另外買呢啲果咧，都係買啲細嘅就會甜啲㗎。係啲味濃啲。啲味又濃啲。好似辣椒咁。係。越細隻嘅辣椒係越辣嘅。冇錯。你蘋果咧越細隻嗰隻越香。越甜越香。香啊！仲爽添，大嗰啲咧就可能粉嘅喎，大啊嚇。大啲泡起身咁啊，有時好鬆嘅。係。呢度已經有蝴蝶蘭開始賣緊添啊！揀翻盤靚嘅蝴蝶蘭，有人唔中意深色啲，有人係中意白色，咪都係以紫色為主嘅。仲有碌柚賣咯。幾大碌柚？碌柚咧就咁嘅，分2種啊！你如果係過年咧，就買大碌柚，就攞嚟睇嘅。好老實講啦嚇，其實食咧呢啲唔會太好食嘅。但係如果食咧，上次我哋去梅州買嗰2個真係食過最好咁滯啊，可以講係。但係個外表咧就冇呢咁靚嘅，嗰啲拎出嚟什麼拜下神啊，裝飾下間屋咧就冇呢啲咁好睇㗎。似乎連個市場咧有啲音樂放出嚟咧，都係啲新春賀喜嗰啲曲㗎，幾開心！成個年味翻晒嚟啦，唔到賣菜呢個區域都咁多人嘅，先後我哋就喺呢度出嚟㗎啦，平時都冇咁多㗎。馬年啊，即係接落嚟今年係馬年，咁開始有呢啲公仔賣嘅呢啲匹馬。
連拉布布都有啊！呢啲好搞笑啊！隻青蛙。哦，仲有隻咁得意嘅青蛙添，幾錢啫？氹下啲小朋友啦，唔知啊，睇下。仲有呢個先得意啊！大家理唔理解到呢一個係咩？我反而覺得呢個係最得意。呢個呢個咯，叫嘅。買隻呢啲啦。好啊好啊，你個女玩啊？買隻呢啲。20蚊。買咗隻咁嘅公仔，唔係打算擺喺車頭嘅，擺喺度俾大家睇下嘅啫。20蚊，佛山製造。攞翻去氹下啲細路。咧就準備翻去啦！哇，好鬼多人喎，西朗咁。冇位停車啊！係啊，我哋要行咗後邊啲車先至停得到。係啊，仲陸陸續續有人嚟嘅。你睇前邊嗰度都揾位，啲人都喺度後邊。西朗確實係一個，你話佢係網紅啊，肯定唔啱啦，咁樣形容。一個好受歡迎嘅市場啊，塞車啦已經。佢最主要咧明碼實價，同埋有人監管。冇錯。就係咁啊！冇人監管個市場啊，唔得嘅。嗯。即係佢查到有問題啊，各種啊呃秤啊，佢馬上罰錢。罰啊，或者係罰錢唔俾佢開鋪啊，清退啊，各種咯。冇錯冇錯，點解比較嚴格咯。喺度塞住咗嘅喂？我最憎嗰啲唔標價嘅市場。嗯。哇！超多。超多人啊！出去都要慢慢揸。唉，呢個係停喺度嘅啫。嗯。哇！全部滿咗。嗱，如果我哋有歐拉可以放呢個位。係可以試埋呢條成日放呢個位。實冇位啦，都實有位嘅。嗯，幾多車都攝得到埋去，而又只有歐拉攝得到。所以歐拉啊，好過癮。咁同埋點解中意嚟呢度咧？如果充電咧就免停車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唔充電啦，咁鬼多電。就算唔停未，就算唔充都係2個半1個鐘。係啦，5蚊2個鐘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啱啱好2個鐘。佢兩個咁計咯。嗯，冇錯，非常好。嗰個妹妹想買。係幾得意嘅。俾我都可能買佢。呢個啱好亦都有接駁車送，仲有靚女揸車送嚟買菜，啲客人嚟買菜。轉左，然後100米轉右。咁啊已經係支付咗噶啦，我先頭。轉右。咁我哋講翻洗車，就喺呢度入去洗車，就唔係前面自動洗車喎。因為我個人懶咧，就唔嗰種，而且咧嗰種咧就會再乾淨啲㗎，但係咧洗得嘅錢咧就會再多啲嘅。精細。係啦，即係自己洗，慢慢沖。咁啊，而家一種辦法咧，就係我用得最多，沖咗好多錢啦，亦都用咗幾年嘅，就係咁樣架車搭埋去佢幫你沖，就唔刮嘅，係無接觸嗱。前邊呢一個，咁佢梗係冇接觸咁乾淨，但係接觸嗰啲咧就會刮花你部車。以前早期歐拉我係好中意用嗰種接觸嘅，久而久之就冇再用啦。9個9。而家係幾錢啊？9個9，唔係1蚊洗一次，新嘅喎。唔知幾錢喎，我都總之都係9蚊9噶啦，係嘛？然之後你就揸架車入去，1.6公里內有多個衝紅燈影相。佢就會認到你嘅車牌啦，咁啊認到哦，你已經係交咗錢噶啦。即係佢呢度搞出去嗰時唔使交停車費。15分鐘內出去唔使交停車費，咁啊慢慢前行。佢就會感應到你部車去到邊個位置，咁佢就開始洗，衝咁啦。即將綠燈，轉右，然後即刻轉右。佢先係衝一次先嘅。咁你話好乾淨，梗係唔會噶啦，但係就衝一衝啲灰塵咁咯。嗱，呢個走埋嚟咧，佢感應到你個車入邊，咪刮翻你個車頂嗰度，老細賠錢啊，唔掂噶嘛。佢就唔會嘅。我幾驚佢刮落嚟喎。唔會嘅，
打泡。係啦，佢係先沖一沖泡，佢好似話又升級咗嗰個功能㗎。之前唔係咁㗎，佢升級過㗎。但係點咧我就唔記得啦，佢講過嘅。先打咗啲泡先咯。哇！好大力啊，噴得。係啊。高壓水槍嚟。因為之前有人講過佢話洗得唔夠乾淨啊嘛，咁啊其實都係沖一沖啲灰塵嘅咋。咁但係而家佢又改過嗰個流程咯。大概5個零咪。係，因為喺外邊洗咧，上次到番禺洗過一次咧，係洗得好嘅，都要50龜。精洗啊？算精洗嘅已經算平㗎啦，50蚊。入邊㗎？乜都洗晒，你話要洗邊度洗邊度，乜都洗。50蚊。係啦，總之你見到嘅地方都洗，咁咪發動機唔洗，底盤唔洗，乜都洗。咁如果喺市區嘅話咧，就快嘅就120咯。有啲即係50蚊係成本價嚟㗎啦，已經係。但係呢啲唔同啦，呢啲係冇嗰啲50蚊咁乾淨嘅，但係就快咯，同埋沖一沖啲灰塵咁啦，乾淨就翻屋企。咁佢係包埋呢個停車費嘅嚇，而且都唔需要15分鐘，佢都唔收錢㗎啦呢度。咁就啱啱好出去，仲可以見到啱先就係呢個阿姨同個孫買菜啦，我都記得㗎妹妹嗰件衫。今日我哋就唔行學董橋啦，嗰邊塞車，今日行隧道。至於前邊呢度咧，就係平時我哋話去食燒烤嗰度啊，咧就喺前邊嗰個有架垃圾車停住嗰個位，食燒烤嗰度咯，食得起。啲炒米粉啊，上次有咩好食啊？嗰個燒排骨都好食。反正得幾種都幾好食啊！呢條路都幾多嘢食嘅，咪一路去咧就係隧道噶啦，好好型嘅。因為而家黃沙市場搬走咗啊，所以個隧道好行咗啦。以前成日塞車嘅，而家好少，所以我哋行翻隧道。因為我哋試過喺隧道塞個幾鐘頭翻去，塞到架車差唔多冇電啊，真係嚇死人嗰次。而家條路真係好行咗啊，車少咗好多。右邊就係坑口客運站啊，拆晒咯。咁再右邊咧，呢棟樓咧就係荔灣區綜合醫院，好似叫做中心醫院。即係其實就係以前嗰個荔灣區醫院啊。哦。咁啊前邊啊起緊屋嗰度嗰咪隧道口咯，起到咁高啊，睇住佢一層一層咁啊起到啦。而家呢個角度鏡頭未必睇得清楚，近啲啊，近啲就睇得清嘅。越高嘅法灣係咯，越起越高喎，好似以前仲冇隔離嗰棟咁高，而家高過佢會高嘅咋？咁好高，廣州塔咁。下又一層，係啊，下又一層。經常揸車經過睇睇下，點解又高啲？係啊，之前仲矮過隔離嗰棟。矮好多。我以為點解淨係起咁矮就算數啫嘛？而家唔係啦。差唔多。呢邊又整到好靚，就係。以前呢度就係花鳥魚蟲市場啊，花地灣地鐵站啊，而家我哋農曆新年除夕嗰晚就會喺右邊嗰個餐廳嗰度食飯咯。沿住呢條路一路去前邊咧，就係芳村地鐵站。呢邊停車好停。係呢邊停車又平又好停。而家條路整好咗好多咯，之前封住一半幾難行啊。而家好咗好多。同埋呢邊咧，相對就會少啲電雞。係啊，就係冇咁多電雞，你有冇覺得？你睇下黃沙嗰度出到嚟都睇見頭都痛啊！呢度真係有秩序啲啊！係啊，今朝我哋見到對男女，唔係使乜我哋成日過嚟啫。開咗部電雞就喺警察面前陰陰樣樣。佢電雞直情行到依啲車道㗎。係啊。佢呢邊有電雞車道，同埋冇咁多電雞啊。係啊。即係。嗱，以往邊有咁快過到早盞燈啊？等4次咧，你而家咁快過到咯喎！電雞入晒去啊嘛。冇錯。所以你開車咪好開咯。好開。同埋停車好停啊。咁喺右手邊就係
芳村地鐵站咯。以前就喺度停車充電㗎啦。咁嗱，再前少少就已經係芳村隧道嘅，好行咗好多。即係你係純居住呢邊係幾爽，幾舒服，即係舒服啊嗰種感覺。冇錯冇錯。向右前方進入富路。嗱，你譬如好似嗰日天河咁嗱，你住啊嗱，上邊後邊全部都乜12點1點都仲係鬼咁多啲僆仔喺。3點都係啊，我諗。係啊，佢哋通宵嘅坐喺度。跟住底下又唉，又係嗰啲，即係都一唔係啊小食，一係嗰啲小食，啲小食又唔啱你。賣衫嗰啲已經算好㗎啦。所以就係咁解咯，即係呢邊會感覺就舒服啲，舒服啊，冇錯冇錯，人冇咁密。哇，唔係喎，今日都塞車喎。嚇？唔知。係啊，今日都塞車喎。開嚟鏡頭嘅左前方咧，就係白鵝潭碎璽，咁個名就起得不是太好嘅。最高嗰度。但係佢個空間。峰頂大吉啦嗱。峰頂大吉啦。停啦要。哦。終於停啦，睇住佢喺底下起下一層，起下一層，仲高過隔離嗰度。終於唔再繼續往上啦。係啊，豪宅啊。係啊，最細係188平方啊，最細喎。咁啊，最大嘅咧係1400平方米啊。1000嗰度寫住嘅，上邊寫嘅，係啊。有冇咁多啊？佢寫嘅，佢成層都係佢噶嘛，大平層啦。咪賣到成億幾，10萬蚊一方，1400係咪1億啊？億幾添啊！呢啲唔關我哋事啊。係。有錢人嘅世界。我哋淨係諗去邊度買餸，咁啊再往後邊睇到一堆綠色嗰個咧，其實就黃沙地鐵站啊。隔咗江。隔咗條珠江，喺隧道口過去就得㗎。遲啲好似話有條纜車喎，搞條纜車咁過去觀江纜車。好期待啊！唔知啊，黃沙邊搞成點啫？咁至於鏡頭右邊咧，咁樣黃色嗰塊牌嗰度咧，嗰度就係中市市場啊，入去賣雞啊，現場湯。係啦，賣雞鵝鴨、現場湯、白鴿啊，什麼都有嘅。呢邊就係好刺激嘅。買餸舒服。係啊，咁啊買粽就係無出其右啊，全城最好就係阿肥姨啊，就2蚊雞一隻，2蚊半，又好食，非常好食。即係佢又唔會話好肥啊，好多料，恰到好處。恰到好處係啦。佢又唔會有好多品種俾你揀，又話有鹹蛋冇鹹蛋。蛋黃要一隻㗎，人哋1/4就夠啦。係啱啱好。啱好嘅。一隻又太漏喎。一隻就喺呢度黃色呢條路行入去，不過你要識行先得。咁同埋有好多老街坊其實都仲係中意過嚟呢邊買㗎，係嘛？阿姨咁樣啊曬下太陽幾開心。咁啊行去地鐵站。食個腸粉。原先我哋諗嘅計劃喺呢度買。係原先諗住停架車喺度食早餐。不過點都係西朗易買同埋停車免費。係5蚊咯，呢度係10蚊。呢度5蚊1個鐘，嗰度5蚊2個鐘。唔得啦。咁但係小遺憾就今日塞車啊，應該都係隧道口嗰邊塞嘅，即係對面。